每朝246睇亞集 YouTube。hello 大家亞集，今日一嚟做亞集新聞 EP 60咧，有咩好講咧？原先咧我就諗住講下啲未來發展計劃啦。今日咧就講呢個新聞咧，就唔關於未來發展計劃嘅，係關於啲咩咧？係關於火車又罷工。咁我哋嘅罷工原因咧，我會咧就喺個截圖度解釋，喺上面截圖解釋，我就會等我喺截圖攞啲料出嚟，慢慢整啲料出嚟俾大家睇。咁其實咧，佢嘅罷工咧，我真係有啲，CP，啲人掛之後嘈啦。原來人工就係得個連有啲連1000歐都冇，我真係癲嘅 CP 真係，蝕俾你波啊！真係癲 fat 得，自己啲老鬼都未顧得切啊，仲喺度搞震，仲話要理啲咁嘅嘢喎。就係咁樣，我想同大家講嘅嘢咧，就係有個戶口啦嚇，佢咧就成日鬧我死白卡嘅，我咩睇埋晒啲咁嘅 A 片，你黐線，你唔好亂撳喺度鬧人，你唔好亂撳誣蔑人啦。Hello 123，係啊，同我出嚟辯論，鬧我死白卡喎，鬧我。你點啊？你鬧我死白卡好大啊！真係啊！黐線！最每次喺真係未俾人 ban 過，未俾人舉報過條友，佢直頭。真係冇得講，佢嗰度我今次我真係唔忍咗佢好耐㗎啦。其實我已經忍咗呢條友耐，我真係又話告又話我睇埋啲咁嘅嘢，我根本睇到誣蔑人咧，都真黐線嘅。揾日咧有個我叫人叫啲 Google 打甩嗰啲咁嘅嘢，真係。叫佢打甩嗰啲嘢，或者我自己喺度攞啲假名喺度搞震啊咩Oxford 唔知點牛津唔知點唔係點知有個咁嘅咩唔知 O 字頭嘅名，即係 O 字頭嘅名，唔知啊 O 字頭嘅個戶口係開頭係 O， 又係可能係啲假名我鏟咗佢啦，嗰啲人。講我死白卡啊！仲要講埋粗口鬧我咩點又咩點咩死白卡鬧！我正常喺度講新聞，我都唔會唔係幾白。我話各位觀眾，你唔好聽條友亂咁喺度通街喺個 Instagram 度通街唱我咩睇埋晒啲咁嘅睇鹹片，我都冇睇啲咁嘅嘢，我呢都作古仔啊！我真係冇睇啲咁嘅嘢，大佬，我都冇睇。你係佢係要屈人，我唔係，我要同你鬥到落谷底，同佢開戰鬥到落谷底。我真係揾個觀眾真係要嘈佢喎，真係。你真係，我落嚟截圖就會講正題。就咁樣，佢最大嘅分析就係，佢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呢啲工資唔點先？你掛住啲錢嚟發展俾咧 outer， 掛住發展嗰個即係嗰個 Qashqai 物業 ，Qashqai 嗰條物業嗰個物業嗰度，佢掛住攞啲錢去發展。
佢唔去理下啲人工，就係掛住去嗰啲乜格斯街嗰度投掟錢落去發展。格斯街火車站嗰度，佢又諗住想有個規劃嘅3個公司一齊幾個集團一齊搞呢個嘅商場計劃嘅。有一個可能係講，我都唔係太確定。格斯街嗰度會起個新商場。格斯街應該好多香港人都知㗎，雖然我應該都會擺埋佢位截圖講邊度係格斯街，我應該會知嘅，大家應該會知嘅。嗰度起新物業，全部嗰度起咩物業咧？搞個物業係冇 Metropolitan Lisboa 就係得 CP 啦，佢係 Metropolitan and 咧嗰個Carris公司啦，格斯街公司啦，格斯街巴士公司啦，嗰兩呢啲同埋一個集團去建立，根本其實咧佢想發展咧，譬如層樓係賣一球嘢1歐羅，因為嗰度咧第之後上面起豪宅喎，講到哇起豪宅喎，我真係唔係幾信啊！我唔會信啊！我諗應該我有個分析嘅，我個判斷力咧係唔會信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我睇慣佢哋嘅講多過喺度講，得個講字都未開始做，嗰條比伊拉奧達都拖咗咁耐啦，同埋嗰個連亞士古拉都拖咗咁耐啦，拖咗咁，其實本應話2018年動工，拖到2021動工，士古拉嗰度，比伊拉奧達嗰度又係拖咗咁耐，我諗我判斷力應該係唔會起嘅。譬如嗰度層樓，佢諗住將啲錢分1/4咯，咪3份，係4份咯。譬如層樓賣1球嘢，大家咪分翻20幾萬咯，25萬咯，大家分25萬，幾張4個集團搞。譬如層樓都買1球嘅咁樣咪大家咪分啲錢咯，分食。咁4戶樓真係400萬咁啊，大家咪又分翻100萬咯，好簡單啫嘛。投資係要學多啲數學嘅，即係要識計數、識諗嘢先可以學到投資，唔係咁樣。所以想喺格斯街度搞格斯街應該都係一個富人區嘅，直頭係啲嘢食啊，喺度食嘢啊，食餐飯百零蚊，百零歐咁樣，成嚿水嘅歐羅已經使晒嘅，喺度食嘢成嚿水已經冇晒，一嚿水已經幾嚿水已經冇晒，喺度食餐飯已經好貴嘅，喺度食餐飯。其實咧，好啦，我哋講翻正題先啦。今次個罷工咧，我支唔支持咧？我係好支持班火車司機。我支持，今次我真係支持。唔係上次嗰啲巴士公司幾千歐到2000幾歐人工，仲高過老師，仲喺度嘈咯。就咁樣，我唔似嗰啲人嗰度，唔係嗰啲，佢哋真係少人工啊嘛！我心諗，我覺得火車一定要加人工，唔好睇少揸火車。哇！我諗啲人工唔加嘅話，佢哋應該會走出嚟嗰時。我諗佢哋應該逐個話唔做。
唉，咁少人工，咁少人工唔好做啦，係咯，唔好做啦，係咯，唔好做啦，係咯，唔好做啦，啲即係全部辭晒職，咁少人工啊，就咁樣，佢哋就係咁樣噶。今次罷工嘅，唔係我認同佢哋咁做，就去到呢個嘅嗰個新聞嗰度啦。工會咧就準備喺即係4月28號開始，去到5月8號開始罷工啦嚇。講咗啦嚇。咁罷工嘅原因咧，就係同啲薪資更新都係有關。啲餐廳員工嘅意見，佢咧就話咁罷工嘅原因，其實我都覺得今次嘅罷工支持。佢個罷工其實咧，我覺得CP 掛住咩學人發展上蓋物業喎，自己做鬼，自己人工仲未做好啦，仲發展咩上蓋物業？上蓋物業2.0啊嘛，垃圾2.0係有你份，合併2.0，垃圾2.0都係有你份 CP， 翻去早唞啦 CP， CP， 啲人工又少。唔怪之唔夠司機啦 CP， 真係唔怪之啊真係。好啦，我哋即係今次嘅罷工原因，我哋今次咧就講下我哋嘅罷工原因，真正嘅罷工原因。佢嘅真正嘅罷工原因咧就係佢嘅人工太少啦，大部分嘅都喺1000以下。1000以下係啊，1000以下，大部分做嘅員工都係1000以下。1000以下係啊，大部分員工都係1000以下，好少咧就司機咧就係1000以上。佢罷工嘅原因就係因為葡萄牙，佢可能性咧就係罷工就係工資條件啦，同埋工作條件改善。佢個工時又係太長，又太長啦，季節咧就4月係旅遊嘅旺季，罷工嘅選擇都係咁樣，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到後邊最新鮮。好啦，我哋一陣間咧就去到呢個嘅，就去到好嘈啊！大佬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2021年至2023年咧，特別多呢啲罷工事件。因為工人嘅罷工咧，就需要都啱啱講咗啦，加薪，再講多次加薪同埋呢個工作條件改善。佢改善唔到個加薪咧，啲人係唔會放抗，真係好低。我今次嘅罷工我都支持，我真係支持班人。嗱，哇！啲人工你睇下哋幾低，哇！有75% 係900，有25% 嘅火車司機690歐，我當980歐先啦，都好低啊！好，要5年經驗以上先可以獲到1000歐以上。CP 你真係癲嘅！你個 CP 喺度咁樣，啲人工又唔加咁樣，你覺得啲人仲可以做咩？黐線㗎你！掛住發展物業，掛住起啲咁嘅鐵路就好啊！人工又唔理，路軌又唔理，事件又唔去處理，啲咁嘅叫鐵路公司啊！真係好啦，我哋而家對比歐洲其他火車嘅薪資嘅月薪啊，英國咧就哇好貴啊！人工貴，5000幾歐，丹麥4000幾歐，德國3000幾歐，3030歐，哇！法國都係差唔多，咁荷蘭咧就2900，即係3000，我當呢3000先唔計尾數，呢啲係2500，羅馬尼亞就901，即係901，哇！匈牙利922，保加利亞就632。其實保加利亞都係低嘅，都係啲月薪都係低嘅，
同葡萄牙差唔多啦，我估應該。真係西班牙都比葡萄牙高啲月薪。巴士司機又唔係，巴士司機係2000幾歐。火車司機我覺得一定要加，佢哋咁樣都唔公平。你啲其他歐洲國家啲月薪都高喎。咁啊，我真係傻啊！好啦，西班牙咧就當就1800啦，我當2000先啦。最後嘅答案都2000歐啦，2000歐咁樣咁如果交稅嘅話都係100，即係1800，再加後邊個尾，我當1900先啦，唔好計後邊尾數，我唔計尾數嘅，大多數都係當1900先啦，當交100歐稅先啦。咁其實西班牙嘅人工嘅月薪係一模，即係同葡萄牙高差唔多成倍左右度，倍幾或者1倍，係啊，倍幾1倍啊，倍幾啊，我當嗰個葡萄牙嗰度有1000歐，有1000歐先啦，咁嗰度當2000歐先啦嚇，咁嗰度哇都倍幾喎可以。真係好高喎！哇，法國嗰啲高2倍，哇，英國嗰啲，其實都剛需嚟講清淨嘅話咧，咁繼續去翻正題先嚇。佢2075歐咯，即係我當2100先啦，即係倍幾。葡萄牙對比翻嚟嘅月薪就係倍幾，就咁樣，即係倍幾啊！再加上交稅，咁咪1800。蝕俾1900，就咁樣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到呢度啦。我都覺得要支持下，就係咁樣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下集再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再去到呢個嘅 CP， 大家都想介紹一個公司啊。CP 就係葡萄牙火車公司 Comboio de Portugal， 即係簡稱係 CP， 就係咁樣。今日咧就介紹完畢啦，就係咁樣啦，拜拜。真係太少人工。我冇諗過佢哋會咁點講好咧？咁少人工，因為我其他嗰啲歐洲國家都多過佢，多過葡萄牙。葡萄牙都唔算最少嘅，其實我都覺得。我有個判斷，有個分析，葡萄牙都唔算最少嘅，其他嗰啲嘛，保加利亞最少。一陣間咧截圖解釋下，我哋就咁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今日